嘅2014年咧，佢覺得人生係走上咗絕路啊，借酒消愁啊，沉淪毒海啊。佢15年咧，同埋16年，哇，落咗個桃花源咁啦，真係好多女。17年咧，由於咧就俾人哋誣衊啦，入咗獄啦，佢沖涼嘅時間咧就俾人性侵。如果係有遇到啲咁嘅龍陽之好要搞你嘅時候咧，我真係建議你咧，嗌佢搞周圍嘅人，唔好搞我，唔好搞我。歡迎咧，即係咧逢禮拜六啊，我哋嚟到咧，即係呢個咧新城廣播裏邊咧，由先知命局咧獨家贊助嘅命運解惑師啊！我話俾你聽咧，而家呢個名咧，好多時啲人見到我咧，我有疑惑啊，梁思浩，我有困惑啊，可唔可以點樣幫我？咁樣已經變為咁樣啦。OK，係多謝新城電台啦，令到我咧可以出街嗰時，你哋我有疑惑，可唔可以幫啊？我哋有咩疑惑？我哋寫信嚟啊，得打電話啦。佢哋嘅電話好難打㗎，1834997啊嘛咁。所以我每一次見到蕭嘅時候，我話我有做郵差啦，你知唔知道我啲同事問我，使唔使俾多個位你擺信啊？咁你咪話俾佢聽啦，啲信唔係我嘅，係梁思浩嘅，其實都係你㗎。嗱，佢全部都係寫命運解惑師㗎。佢寫梁㗎嘛？係啊，但係我唔敢拆啊，梁思浩收嘛，你明唔明啊？咁唔好意思查啲信啊。OK， 嗱，所以咧，由於咧即係咧信件太多啦，我哋亦都應承咗所有嘅聽眾啊、觀眾啦，我哋專登有一集咧，全部係講信嘅。OK， 係啦。係。咁啊，亦都咧就係非常之多謝咧，就係咧我哋嘅大師兄啊，風水大師兄咧，我好掛住你嘅，知唔知？自從上個禮拜見你之後咧，我想話俾你聽咧，我都差唔多係2個幾月冇見你。我哋上個禮拜直播嗰時見到你啦，跟住就再見到你啦。OK， 咁但係你問我咧，呢樣嘢好得意嘅，好多人咧出到街咧問我咧，風水係咪成日都唔係香港？我風水唔係淨係唔係香港，風水係全世界去嘅。你知唔知短短呢2個月，佢去咗世界各地幾多地方啊？我想話風水，你有冇得阿思浩係同你講緊啲背後嘅嘢啊？即係話你成日都冇嚟啊？係啊，我知嘅，都感謝大家咁中意嘅，因為咧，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點會望到嚟唔到命運解惑師咧？係咪先？咁啊就係親自去幫好多人去解決啲問題啦。係，佢全世界去㗎。OK， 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都講啦，就係你今集咧嗱 OK，大家依然可以打嚟1834997，咁你可以 mark 低啊你啲所有啲嘢啦。咁又或者用我哋嘅命運熱線啦。係607000273，記住填翻個 Google Form， 留翻你嘅聯絡電話。好，咁啊馬上咧，我哋讀出我哋信件，因為信件真係太多。OK， 係，我好大壓力。呢個禮拜嗰啲咧未拆下。OK， 好，嚟。我嗰個大壓力係因為上次咧你讀信嘅時候咧，我見到一啲留言咧話你太精彩啊，跟住我就心裏諗下，第一個係我讀，咁點算咧而家 ？OK， 你用啲前簡，係用佢哋嘅簡著去讀出嚟得啦。簡著啊，係用佢哋嘅簡著。OK， 佢好，我哋首先咧就係嚟自我啲信件咧都係來自四方嘅喎。係咁啊，首先咧就係有廣東嘅 Yoyo 啦，咁佢咧就有提到咧，廣東省寄嚟嘅 OK。係咁佢就話佢好迷茫，有幾個棘手嘅問題。咁第一個咧就係關於父母健康問題。咁啊父母先後咧就係個腦袋有問題啊，咁啊失明失語。咁啊就係媽媽咧喺09年嘅時候就發病，爸爸就喺24年嘅時候就發病。咁兩個人咧都係右半身癱瘓失語嘅，咁啊冇辦法溝通啦，需要咧就係輪椅去代步。咁佢就想問係咪涉及呢個家居或者係祖墳嘅風水問題所導致？咁啊我記得咧就係當時嘅時候，祖墳咧附近嘅水就係搞緊基建堵塞咗啊！咁其實幾個月之後咧就通翻噶啦。咁佢爸爸咧可唔可以恢復說話嘅奇蹟發生？點樣先去加強佢哋嘅健康運嘅咧？呢個係父母嘅問題。係 OK， 第一個係父母嘅問題。係啦。OK， 好，第二仲有老公事業嘅問題係啦。咁啊老公咧就係從事呢個平面設計嘅，咁啊經濟環境差啦，咁啊收支唔平衡，冇辦法供樓。目前咧就係租緊呢一個房嘅，係啦。咁啊合作多年嘅公司咧又唔發呢個工資喎。喺年頭嘅時候咧佢就係辭職，咁啊4月咧就跳槽去到另一間嘅設計公司，但係工作壓力太大啦，成日都係加班啊。咁啊年紀大啦，身體咧就係頂唔順啦，創意又下降，身心疲累，職業上面發展咧就唔係太理想。請問咧佢係咪有大運嘅咧？目前嘅工作啱唔啱佢？究竟幾時跳槽或者創業？即係話邊一啲行業
幾時可以買樓同埋健康又係點嘅咧？咁啊，呢就老公嘅問題。係，仲有佢答住兩個問題先啦。sorry，你真係係啦，俾我吞啖口水先。係啦，多謝。等你可以唞一唞，OK。嚟交俾你啦，風水大師兄。嗱，首先父母個健康嘅問題咧，兩個前後發病，而且都係癱瘓嘅話咧，其實啱先就收到阿 Yoyo 俾我哋嘅八字啦。事實上佢哋嘅問題係會有嘅，但係點解會咁快就會發病咧？其實係同佢個祖墳風水有關係。個祖墳風水嗰個水閘口咧，亦都係印證咗嗰個。即係嗰個我哋血管嘅流通嘅問題，咁咧佢都係由於血管流通唔暢啦，所以導致咗，因為佢原先知道咗，即係呢啲問題咧冇去及時去解救啊，所以咧就係啦，後期補救翻係唔得嘅，難㗎啦。但係佢話佢水閘都已經係幾個月之後已經係搞掂咗㗎啦。但係因為已經後期啦嘛，已經浸咗啦嘛，係啊，浸咗啦嘛已經。所以呢個我覺得爸爸嘅呢個奇蹟係有啲難啦。雖然話兩位都唔係話好大年紀，都係60幾歲啊，但係對於 Yoyo 嚟講係非常之辛苦嘅，因為兩個都要照顧啊嘛。咁咧我想講可以加強佢哋嘅健康運，即係話可以令到佢哋雖然話唔係話咁容易生即係叫做走動啦，又或者去自理啦，但係咧起碼父母喺度，你可以盡到你自己孝心嘅。咁咧，我建議咧去解決祖墳嘅問題。解決祖墳嘅問題喺嗱，依家係2025年啦，2026年嘅清明嘅時候，我見係啦，2026年你去拜翻你自己嘅祖墳嘅時候咧，攞翻6粒嘅銅錢，跟住咧擺喺嗰個東南方，即係墳頭嘅東南方。我呢個咧叫做金生水，生翻旺個水道咁啊，睇下會唔會有奇蹟發生？因為喺八字裏邊咧難解嘅，但係我哋話墳頭啊、天地神鬼嘅嘢有冇機會咧？我覺得有啲機會嘅。咁我覺得先俾呢個建議俾你試下。喺2026年亦都係因為係丙午年嚟嘅，咁我哋有個易經嘅卦象叫水火既濟啦，即係亦都叫做有機會去突破呢樣嘢啦。所以阿 Yoyo 盡量去試下先。OK，呢個就係父母啦。好啦，第二條嘅問題啦，就係佢老公啦。係啦，佢老公咧就真係個運氣麻麻地啦。因為而家行緊嘅呢個運咧叫做七煞大運，七煞大運就壓力比較大啦，亦都係叫做小人啊、是非啊，或者唔小心撞到啲陰邪嘅嘢，特別多嘅，咁形成咗一個叫做守嘅局，而唔係攻出去嘅局啊。咁咧呢段時間出唔到糧啊，工作壓力大啊，會有好多嘅即係諗唔開嘅嘢。咁我想講咧，事實上先生並唔係話你諗得咁大嘅年紀啫，40歲啫嘛依家。咁咧就佢話年紀大了，身體吃不消了。係啊，你問下思豪啦，佢嗰陣時僆仔嚟嘅啫嘛。係啊，咁咧嗱，捱一捱，因為個運實在係太差，同埋咧而家亦係加班咧，或者真係唔係咁理想嘅。佢個運咧去到2027年咧會變嘅，會轉翻慢慢好啲。係啊，變翻一個好好嘅運勢，係好多嘅運勢。如果繼續落去嘅話咧，佢因為2026年啊，就會有一個叫做火嘅攻身，叫做咩咧？心腦血管可能會出問題，可能又會突然之間爆血管啦，又或者記住反而呢啲緊要啲啊！記住呢個係啊，記住呢個係啊，咁啊，我覺得就真係唔係咁好啦，尤其健康要特別注意。2027年再去發力會比較好啲嘅。係啊，先生咧亦都係怕呢啲火咁旺嘅，呢段時間咧多啲游水啦，係咁啊去減緩下自己嘅一啲壓力，同埋令到自己身體好啲，增加下自己運
運氣嘅。但係佢呢段時間即係先生都係辛苦噶嘛，工作上面，咁佢都有問究竟係咪真係適合佢或者跳槽定係唔適合佢，反而揾啲簡單啲、舒服啲嘅會比較好啲。即係再工作，但係揾啲簡單啲嘅工作。係啦，到咗2027年再發力。係會好啲嘅。即係而家就盡量去養翻好自己先咯。我成日叫養啊，OK。係啊。咁嗱，佢第3條問題就好簡單嘅啫，係啊。咁啊，直接佢話而家佢職業有啲迷茫，OK。點樣可以令到佢即係扭轉咗成樣嘢咧？咁樣，因為佢依家咧就問我係咪適合去創業啊，或者做網店啊？其實我個人認為佢個命格咧係適合嘅，係適合嘅，但係個人會懶啲。佢自己都話缺乏行動力嘅，其實個人好懶，所以咧就即係就算係有個心，你冇咁嘅行動咧，都做唔到嘅。即係就算你係天生富貴命，你自己唔去把握都攞唔到嘅。呢個好啊！我俾你啊，俾你去執啊，你都要努力去執先得㗎，即係真係㗎。係啊，真㗎！我成日都鬧啲人，我話你咁懶散唔得㗎，我俾錢你執，哎呀，執兩下，好攰啊咁啊算罷啦，你自己都唔努力，係啊，即係佢要有一啲嘅叫做持久嘅行動力。但係而家起碼俾佢知道，其實佢都有得執，咁啊爭你去唔去執嘅啫。係啊，所以咧去到出年咧好多嘢做噶。其實嗱，首先第一個咧，父母嘅墳頭要解決啦，阿老公嘅事業要停落嚟啦，而你咧就要衝出去啦，因為永遠都係咁噶。屋企咧兩個人，一個當頭嘅時候咧，另外一個就應該向外啦，冇錯啦。陰陽永遠係互補嘅，個天俾嘅答案都係咁嘅。咁佢咧亦都適合做啲同火有關嘅啦，尤其係佢問自媒體啱唔啱啊？我話啱嘅網店。好多人咧好中意做自媒體㗎。其實都唔係太容易嘅，做自媒體你哋唔好以為真係好容易啊嚇，OK？嗱，呢阿思豪就係一個好大嘅自媒體嚟㗎啦，係唔係太容易㗎？係咁做網店都係可以嘅，但係咧呢啲咧都係需要好多嘅時間同埋好多精力嘅投入嘅。如果你真係決定咗啦，咁你不妨就覺得我進入咗呢個領域，咁我就 all in 啦。OK，如果你唔夠能夠 all in 嘅話，都難嘅。仲埋俾多個建議俾你，因為個命格咧同療愈方面嘅嘢咧，都同你非常之有契合度嘅。如果你覺得自己亦都中意同人傾偈，亦都中意幫到人哋嘅話，去做療愈方面嘅都 OK 嘅。即係療愈嘅嘢啱你啦。仲有一樣嘢嚇，你要改下你嘅性格啊！我頭先真係講笑嘅啫，你就算前面係好，你都要堅持地去努力地去做。冇錯，即係有陣時咧，有啲人哎呀得啦，好啲啲就停㗎啦，唔得㗎，要好堅持地去做先得㗎，係。但我啱啱聽嘅時候，尤其是自媒體添啊，我覺得都幾好喎。嗰個幾好就係喂，起碼佢都有希望啊。即係聽完之後，即係風水師傅就係話，可能就係26啊、27啊咁樣。咁我覺得就係呢位嘅朋友 Yoyo 可以試一試佢先啊。係 OK，好啦，咁轉頭翻嚟咧，我哋有另一封信㗎啦。呢封信咧就即係我用另一種形式去讀俾大家聽嘅。呢種咩形式咧？你知我幾搞鬼啦？你陣間咪知咯。OK，好，休息，即係收廣告先。Hello， 大家好，我係風水命運解惑師嘅衍生節目命運研究所已經喺我哋嘅先知命局 App 咧上線啦，快啲點擊我哋視頻評論區嘅鏈接啦，因為你下載咗先知命局官方嘅 App 咧，就可以提交問題，一齊同我哋互動啦。好啦，咁翻返嚟咧，我哋咧命運解惑師啦，我用咗乜嘢咧去睇一封信咧？通常信我睇咗先噶啦。咁啊，我呢一位咧寫信俾我哋咧，佢話咧就係命運解惑師梁思浩。嗱，我好知道咧，而家佢哋叫在囚人士啦，即係喺監獄裏邊咧，其實係有機會可以聽到節目嘅。係，冇錯。咁啊，佢哋要揀嘅，即係佢哋要揀嘅。咁但係多謝在囚人士揀咗我哋嘅節目聽啦。係。第二就係佢個求助，佢亦都好細心寫一封信嚟嘅，好詳盡嘅。咁但係咧，我就首先咧都用咗一個即係比較特別啲嘅。佢成啲問題咧係
我唔知點解令我個腦海裏邊咧諗起一啲歌曲啊，係啦，佢第一個咧就已經係咧，誰人逼我屈我辱我，咁佢就入咗監獄啦。好難，你知唔知後面仲有幾封信咯？咁我點處理啊？用唔同嘅形式，大家可以聽得開心啲啊嘛，係啊，你知啦。好啦，咁啊，其實呢封信咧就喺赤柱監獄裏邊咧，即係我哋嘅忠實聽眾咧就叫做傑仔，咁啊我唔讀佢全名啦，咁啊佢出生年咧就係93年啦，都唔讀啦。OK， 好，咁啊，跟住咧，佢2014年咧，佢覺得人生係走上咗絕路啊，即係直頭係絕路啊，直係即係嗰種係唔知點行。佢跟住就開始人生點解會覺得絕路咧？就係出現咗個好大180度嘅轉變。開始就成日都即係借酒消愁啊，沉淪毒海啊。千祈一次都冇試啊！沉淪毒海呢樣嘢好大件事㗎，係啦，嗱佢沉淪咗啦 ，OK，佢落咗去啦，咁啊沉淪毒海之後咧，跟住咧佢15年咧，同埋16年，係。唉，我諗好多男人聽到都好開心。係啦，勁啊呢個！係啊，我啲桃花多到咧係真係咧，哇滾來啊！係直頭係啊！哇落咗個桃花源咁啦，真係好多女，有女重女啊！即係由博話真係好重女咁好啦。好啦，咁啊即係咧，即係15年、16年咧就哇好多女啊！但係佢始終咧未勇敢地去愛一次，齋多女啫。係，即係我諗啊齋用途多啲係啦。嗱佢都冇話嗱佢自己。寫嘅不沒有勇敢地愛一次啊！係相愛一次冇啊，係冇愛嘅。咁但係佢咁多女冇去勇敢愛，咁梗係諗到係第二啲嘢啦。OK， 好啦，咁咧17年咧，由於咧就俾人哋誣衊啦，咁啊入咗獄啦。佢案情咧令人咧難以置信啊！真係咧，後來咧冇辦法啦，裁定咗罪名成立啦。咁佢唯有就係咧重判咗25年啦嚇。25年都幾耐？好耐啊！但係中間咧，佢有貴人咧義務幫佢咧，即係咧協辦呢一個咧，即係咧辦理上訴。係。去到24年咧，即係佢事與願違啦，咁佢上訴失敗啦。OK。咁啊21年同22年，咁啊雙親即係爸爸媽媽咧相繼咧就因病離世。咁啊住嘅公屋單位咧亦都人去樓空啦，咁所以咧24年咧被逼咧即係咧即係要收翻。咁就佢直頭用乜嘢咧？我一隻歌啊，我好想即係我想而家你睇到上應該有得推啲歌嚟推啊，一無所有啊！你知唔知有隻歌叫一無所有啊？你唱嚟聽下。我哋試下，如果我唱嘅話咧，我驚我哋開多另一個節目。我就係為咗咁啫嘛，梁思浩，我係你忠實 fans 嚟㗎。多謝，打下1834997啦，你都係要。嚟啊！好啦 ，OK， 好咁啊，感覺到一無所有啦。咁啊喺呢個嘅嗱呢段咧好感人嘅，真係好感人嘅。佢都重判咗啦。佢話喺在囚嘅期間，佢發奮讀書，佢進修歷史。進修文學，佢話無奈咧，但係佢人緣真係好差咁樣，成日咧都即係有紀律嘅即係檢控啦，咁啊又要減刑期啊，即係嗰啲取消刑期啊，可能佢個人咧同人嗰個關係好差，後尾要調咗監獄。OK，咁啊另外。咁啊，好多時咧，即係可能睇一啲嘅監獄風雲啊啲片咧，都有呢啲情形噶啦。佢都遇到。咁咧，佢話即係佢沖涼嘅時間咧，就俾人性侵。OK，咁啊，亦都即係造成好大嘅困擾。對於佢嚟講，即係人生好大困擾。OK，咁啊，至於啲性侵嘅內容咧，我唔讀啦。OK，係啦。咁啊，另外佢2022年嘅8月11號，佢開始去單獨囚禁室啊。即係我哋係啦，即係單獨囚禁，開始發覺單獨囚禁，即係原本係大圍啊嘛，去到單獨佢仲驚，佢發覺俾鬼責啦開始，佢唔知點解有一股即係成日咧好似俾鬼責。跟住突然間咧，佢瞓上張床咧，俾人成個拉咗落嚟。佢覺得有一股力量，係啦，好似拉佢落床。跟住咧，即係職員咧，經過幾次之後咧，就恢復翻自由啦。咁佢話嗰段時間係咪農曆7月，所以有呢啲情形咧？佢風水我想知道㗎嘛。我得3條問題㗎啫。第一。乜嘢為之五行忌即係喜忌？仲有我點樣改善我嘅人際關係同埋我嘅運程？我最緊要出獄之後咧，我要過翻我自己好嘅人生。OK， 佢應該咧如無意外咧，就2034年咧就出獄噶啦。應該出咗獄之後喺邊度發展？另外
佢想問下自己姻緣如何？OK，係啦，重女啦，係啦，OK，好啦，3條問題啫，可以答啦。係犀利啊！阿傑仔佢講咗咁大個古仔咧，原來問題同個古仔冇乜關係。係啊，呢樣嘢因為嗰啲已經過晒啦。係有關係嘅，有姻緣咯。有關係嘅。佢哋係咪都可以繼續有重桃花？係 OK，係啦，咁咧繼續可以重女嘅佢，但係因為佢喺度講緊佢啲問題嘅時候咧，我一直諗緊，哎呀，咁啊有人有性侵喎，點算啊？我點幫你搞啦？係啦，即係我要擺啲嘢啦。係啊，點樣擺啲乜嘢啦？問題唔關呢啲事。係啊，咁啊真係唔緊要，但我都要答埋你嘅，我驚你繼續俾人性侵。因為我要想你個第一個係希望你嘅人緣更加好啲，跟住第二個咧亦都唔會有啲咁嘅陰氣去影響到你嘅。兩個方法好正嘅。如果係有遇到啲咁嘅龍陽之好要搞你嘅時候咧，我即係建議你咧。喺你張床嗰度，嗱用少少，今日一定有水噶嘛，水跟住咧，你灑向你嗰張床度，講10個字啊，叫做太月灑甘露，冤親共逍遙，係啦，嗌佢搞周圍嘅人，唔好搞我，係啦。頭先嗰句啦，即係灑啲水喺個床頭度，係，跟住就要讀嗰10個字。太月灑甘露，冤親共逍遙啊，係啦，咁令到你人緣會好翻啦，而且咧冇冤親債主擲住你，咁咧你仲驚嘅話，係啊，呢個好好噶。咁我仲有一個辦法咧，同埋自己防身結界。睇啦你。我重溫 YouTube 咪得咯。OK。你明知我寫唔到㗎。啱嘅。仲有一個好正嘅辦法咧，係真係專門去為自己做防身結界嘅。唔知你可唔可以喺在囚嘅時候咧揾到5種顏色嘅布？如果有5種顏色嘅布，係啊，縫喺裏邊。縫喺件衫裏邊，先係縫喺件衫裏，可能難啲啦，係呢個難啲喎。係縫落件衫啊難啲。係啦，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即係有啲貼啊，點都好，細嘅我就得噶啦。咁就係一個防身嘅結界嚟嘅。哦，5種顏色。係啊，咁我哋唔單只係在囚人士啦，平時任何人都得，任何人都可以用嚇，即係自己好驚鬼嘅時候就可以用啦。咁咧答翻佢3個問題。係職業嘅方向，地盤。廚房、殯葬，呢3個。阿傑，如果你出翻嚟之後咧，即係咧，你想做殯葬嘅話咧，你打個電話俾我，係我識得人太多，係，因為你入行你都要揾個人介紹㗎，係咪？即係係啦，地盤可能就要靠一靠吳浩康啦，幫你問一問，打俾啲，係啦，打俾啲，我有啲電話 OK。廚房就靠霆鋒啦，咁就要。係啦，冇錯。廚房方面我打俾謝霆鋒，係啦，唔係你出到嚟之後，我梗係幫你揾工啊嘛，好難㗎，我做咗好多更新嗰啲活動啊，好難揾工㗎，真係。你由今開始會大把電話打俾你，我就話俾你聽。更新人士出嚟，sorry 啦 ，OK，係咪？即係佢要行翻呢一步，咁你要幫一幫佢啊嘛，係 OK，係姻緣啦，係啦，跟住。姻緣啦，我建議你咁嘅，你係靠姐姐嘅，我建議咧揾啲大你5歲以上嘅就會有好嘅姻緣嘅。哦，係咪可以開花結果嘅咧？係開花結果嘅，因為佢個樣唔差。哦，係啊，係啊，即係其實佢係應該係嗰啲即係姐姐，我不想努力了啦。阿姨不想努力更加好啦，咁啫。係啊，嬸嬸，我都唔係好想努力，即係佢係得嘅，佢係得嘅，佢個命就係咁嘅，佢個命係咁添嘛。嗱，你早揾到，你當時好寵女嗰啲，可能啲女細嘅嗰時。哦，佢揾到佢要阿姐姐不想努力了，或者姨姨不想努力了。如果佢15年、16年，哇，佢嗰時好多桃花。係。佢識得諗一諗，姐姐我不想努力了啦，姨姨我不想努力了，可能佢就唔會有後邊嗰啲事添。哦，咁啊，大家我建議大家早啲打電話嚟1834997，1834997，或者喂有啲咩問題而家早啲問咗先啊嘛，係咪先？或者係係啊，即係出翻嚟之後係冇錯，記住阿風瑞大聲教咗你啦，姐姐我不想努力。係5歲以上嘅對你比較好啲嚇。再大啲得唔得？嚇，再大啲阿姨不想努力10歲都得噶。總之5歲或以上就得啦，係咪啊？唔係，只要5歲以上都得嘅。以上越大越好係。50都得啊，大。係。好，就咁話。好，下一封信交俾你。OK，休息一陣先。
啊，而家要讀第3封信啊。係有咩壓力啫？你當晒佢哋嘅朋友，好似傾朋友嗰啲故事咁樣。好啦，你講你朋友嘅故事有咩咁大壓力咧？係咪？但係因為佢嘅故事都好似幾驚下嘅，係啊。驚你咪識咗個驚嘅朋友咯。信唔信我將你名代入去啦？好啊，你咪中意。呢位朋友咧就係嚟自都係在囚人士啦，係在囚人士。係啦，咁啊喺監獄即係在囚㗎，喺赤柱監獄係啦，就係呢位朋友叫 Mo Lam 啊，都係我哋嘅忠實聽眾嚟嘅。咁啊，先話先啦。咁佢話其實好多年之前咧，曾經夢見咧就係半夜有個中學同學咧就失蹤喺佢床尾，震晒咁樣不斷就嗌佢嘅全名，即係例如佢叫梁思浩嘅話，思浩救我啊！係咁樣。Sorry， 梁思浩，即係我好驚喎，你係咁樣嗌㗎啦。係啊，梁思浩你冇聽嗰啲鬼嗰啲戲咩？一定係嗰啲音喺個床度，梁思浩咁樣聲㗎。死咯！我驚今晚聽到。又或者係嚟咧，哎呀，咁就好恐怖，咁真係好恐怖。好啦，咁未講完喎，梁思浩，而家得你幫到我咋？好多人都咁講，我想講梁思浩而家得你幫到我咋。好啦，咁但係奇怪嘅地方咧，就係佢夢入邊咧係同佢現實嘅屋企係一模一樣嘅，所以我根本當時就冇察覺到咧，原來係發緊夢。咁亦都冇奇怪點解咧就會揾佢。咁啊之後我就聽到咧啲鐵鏈沉重嘅聲音，就拖住喺大門外面傳入嚟，咁咧佢就由房就行出廳，咁啊見到咧，咁啊大門有隻眼仔噶嘛，咁望出去嘅時候咧，就係見到2個高過佢棟門嘅人頭，但又唔係人樣，咁當時佢好清楚對方咧就係牛頭馬面，咁當我想擰轉身問佢嘅舊同學，喂，到底點先幫到佢嘅時候咧，就有把好低沉嘅聲音同佢講，你唔好咁多事。好啦，然後喺眼仔裏邊咧就係見到佢一手咧就係喐喐推推，咁我個人咧就即刻咧就好似被推到咧就係3-4米嗰度門外面嗰個牆嗰度。於是咧，佢就即刻醒咗啦。咁佢話咧，佢就 call 咗個另一個同學，就同佢講噶啦，就有呢個夢嘅發生咁啊，就問會唔會有嗰個同學嘅電話啊咁。而對方就回覆咧，就係呢個舊同學咧，就本身係個女朋友。咁啊就原來咧，就佢覺得個舊同學可能係信咗啲咩嘅邪教，份人越嚟越怪，咁所以就分埋手啦。咁啊，亦都冇人揾到呢個舊同學。咁啊，佢屋企人咧就係話佢黐咗線，冇講其他嘢啦。咁啊，亦都冇俾任何聯絡方法，淨係知佢仍然在生。嗱，其實咧呢件事咧都係10幾年前發生噶啦，咁啊，咁去到而家咧都唔知嚇，冇人知道嗰個舊同學係點咁。但係咧呢件事咧都一直放喺佢心裏邊，咁亦都唔明白點解當時會揾佢，因為呢一位嘅當事人咧其實冇任何嘅宗教信仰嘅，而佢都好想知道咧，其實啲人成日話異教啊，或者係信邪教啊咁啊，咁但係咧係會唔會真係會做咗失常嘅咧咁？同埋佢想問，其實咧佢嗰個舊同係咪叫做被勾魂啊？定係真係叫做佢屋企人講得黐咗線咁樣？同埋佢一樣唔明嘅，點解嗰晚會走嚟揾佢求助？我諗佢最大嘅一個嘅疑惑就係佢話好後悔一路都，因為咧佢覺得自己喺夢入邊好似幫唔到佢，佢先會失常，甚至咧就係消失咗。係啦，信件讀完。讀得好好啊你，得到梁思浩嘅讚賞，但係都講句思浩，得你幫到我啫。再可以恐怖啲嘅，踎低啲，嚟嗱呢啲聲好恐怖，好恐怖，你唔好作扮啊！你咪擰轉頭嗰啲咧。你唔好理我哋啦，咁好恐怖嘅，係咪啊 ？Sorry， 好啦，我哋交俾風雪大師兄啦。我簽你過去電視台，跟我做啦。好，嚟，係啦。嗱，首先講咧，呢個夢境咧就唔會無端端咁樣發嘅，所以我想講咧，所有嘅夢境咧都係我哋曾經嘅經歷，但係咧曾經嘅經歷冇或者曾經嘅經歷嘅顯化。即係我哋可能喺上一世做一啲嘢，跟住喺呢一世上一世冇做好嘅，呢一世要還嘅。又或者喺啲某一個平衡時空上面，即係我哋有好多個平衡世界啦，係啦。咁咧嗰度可能受到襲擊嘅時候咧，需要呢度去幫手，所以咧俾咗呢個信息俾我。但係呢個咧好明顯就唔係平衡時空嚟嘅。我幫你睇咗一個即係前世今生啦，前世原來係咁嘅喎。原來咧好得意喎！呢位阿摩 Lam 咧，佢前世係一個廟祝嘅
係一個廟宇嘅廟祝嚟嘅。哦，係。佢曾經目睹佢呢個朋友咧係一個邪教徒嚟嘅，佢去獻祭咗一啲叫做即係少女啊或者其他嘢啦，佢冇阻止到佢，所以咧佢呢一世咧要去解翻呢個因果嘅。係。啊，咁點樣解咧？嗱，譬如佢知道啦，你又睇咗佢前世啦，佢想解點樣解咗佢咧？咁啊，我首先再具體化咁樣講下先嚇，佢後個過程裏邊咧，佢見到一個牛頭馬面啦，係啊，咁嗰個咧其實就唔係地府嘅，係啦，係佢嗰個邪教裏邊一啲叫做同佢簽咗約嘅，簽咗 contract 嘅，死亡使者啦，即係拉佢走嗰啲啦，冇錯啦，係啦，因為牛頭馬面唔會咁樣對正常人嘅，係啊，佢要夾硬去拉佢走嘅。依家咧佢就係有一個靈魂困住咗，因為你上一世作為廟祝，你應該阻止呢件事嘅發生，你冇阻止到，導致咗好多嘅悲劇，所以呢一世我要揾翻你，你要去將呢件事解咗佢嘅。咁咧我就大概睇咗下，咁你哋有個即係契約，有個契約，即係在囚人士咧有啲難嘅，希望咧屋企人可以幫到下你，係啦，屋企人幫佢去解咗佢啦，係啦，跟住咧你喺屋企嘅東南方，屋企嘅東南方咧擺翻個北斗七星陣喺度，係啦。東南方北斗七星，係啊，屋企嘅東南方咧擺翻個北斗七星陣，點解咧？我哋叫做七星陣斷契約嘅，係啊，係。佢哋有個約定啊，所以要咁樣去做，咁佢個同學咧應該好似佢阿媽咁講，係入咗某個邪教嘅，因為佢上世係咁，呢一世佢行翻呢條路，咁啊入咗一啲邪教咧，其實都會有啲通靈能力咧，有辦法去喚醒上一世同我有淵源嘅人，所以佢就會入咗呢個夢裏邊啦。啊，點解上一世我咁樣做你唔阻止啊？令到咁多人死咗啊？咁咧就呢一世我揾翻你，你要幫翻我。所以佢哋有呢個契約。咁佢咪淨係做嗰個破嗰個即係嗰個七星陣，即係擺咗喺度咧，就破咗個契約佢咧，係啦，就得㗎啦，已經就冇錯啦，一定要係咁樣做，因為你能唔能夠去渡晒所有嘅人咧，我覺得好難嘅。依家尤其係佢依家喺在囚嘅話，亦都好難去解決好多嘅嘢。未來啊，如果你出翻嚟嘅時候啦，可以為呢個眾生啊，或者為呢位同學咧去做多啲善事，或者去佈施更加多嘅話咧，係回向翻俾佢。係 OK 嘅，就可以啦，係嘛？係啦。咁但係而家首先咧，即係咧呢一位嘅即係啦求助者咧，首先佢就叫屋企人，因為佢而家喺監獄裏邊啊嘛，咁就叫屋企人咧幫佢喺屋企，最好就係佢自己張床嗰度附近咧擺一個就係呢個七星陣，係啊，北斗七星破咗嗰個契約先，係啦。咁啊，因為我哋今日咧就信件太多啊嚇，咁啊轉頭翻嚟咧，我哋讀出另一封信啦。翻返嚟咧嘅咧，我哋咧要幫即係信件裏邊咧好多人，除咗信件，而家咧你見我留意下咧，我每次出現咧新城電台咧，我都唔敢擺相㗎，係啦，我唔敢嘅，因為點解咧？跟住啲人就會嚟咗門口度等啦，OK？係啊，咁就所以我嗰日就唔記得咗。咁咧，我因為我去啱啱啫，咁就去老人院度，即係中秋之前就派月餅啊、整嘢啊咁啦。咁咧，我又唔記得楞咗個老人院嗰個名。咦，梁師傅喺嗰度啊！咁就去咗個老人院嗰度，就直接等我嚟啦。咁啊，一見到咧之後咧，我話等我派晒啲月餅俾公公婆婆先啦。唔係咧，我揾咗你好耐啦，電台又揾，電視又揾。哎呀，你冇啦，你幫咗我先啦。咪所以咪話，我哋明白咧，點解咁多信件啊，咁多電話咯，係啊，即係好難揾嘅，梁思浩真係。咁但係你明一樣嘢喎，我明。大家除咗可以喺新城廣播揾到我，即係我都多謝先至明局咧，即係贊助，又可以喺電視台揾到我，又可以喺網上揾我。而家跟住仲要有賣 TV Super 都專登整咗個叫做村長點算嘅專區，係俾你哋揾我。
已經其實有好多地方可以揾到我㗎啦。係，但係點都揾唔到你。個重點係，但係因為由於信同埋電話真係太多，係咪？冇錯。咁所以咧，佢就即係我，因為佢真係揾到我啦，捉住我。咁咧就成件事好簡單嘅啫。佢話佢經歷咗嗱，我因為我親眼見到呢一個嘅即係女士啦，我就當佢係叫做阿姨啦，阿姨姐咁啦。佢一見到我之後咧，佢好瘦得好緊要，跟住佢猛咁即係當佢捉住啦，即係條風。你幫我睇睇我啦。我咧跟住咧咩醫生都睇晒啦。咁我話你如果有事你睇醫生，我乜嘢醫生都睇晒啦，村長。好啦，佢真係乜嘢醫生都睇晒。但係佢醫生係發現唔到佢有任何嘅問題。但係佢無論係食嘢啦，個口又痛啦。講嘢啦，個口又痛啦。所有嘢佢係中西醫，佢乜嘢都睇晒啦。佢話唯有我就係要揾到你，係咪我要有一啲嘢要去處理呢？又或者一啲非科學嘅方法去處理咗我身體嘅問題呢？咁樣，咁佢話：唉，我真係冇辦法啦，我拜託你啦，你咁識咁多師傅，你揾個最叻嘅幫我啦，咁樣。係啦，咁啱。你冇理由唔幫啦，係啊，冇理由唔幫啦。擺咗名額俾你啦，最叻嘅師傅聽唔聽到？聽到我聽到，梗係啦，你真係叻嘅。叻啦，係咪啊？叻啊！啱嘅。係啦，因為咧遇到啲咁嘅 case 我哋都好多嘅，因為並唔係話所有嘅病灶咧都係可以通過科學啊或者醫學嘅嘢，因為有啲嘢咧係醫學仲未探討到嘅。就我哋話粒子啊、光波啊，又或者係暗物質啊呢啲係睇唔到嘅。咁咧如果係咁樣睇咧，阿黃小姐嘅問題咧，應該係同佢嘅早上嘅風水啊，同埋一啲靈體係有密切嘅關係嘅，所以你話早上嘅風水能唔能夠解咧？我覺得有啲難嘅。但係咧，你話將一啲叫做祖先嘅靈啊，又或者一啲叫做冤親債主嘅嘢送一送咧，係可以嘅。咁咁但係咧點送咧？送就係好複雜嘅。不過咧，令到你自己嘅磁場好返先。係，起碼你覺得有咗緩解啦，你先再去做啲再深一步嘅治療啦。我哋話嚇，咁首先咧，因為睇翻個無論係八字又好，同埋天地神鬼上面嚟講咧，佢嘅陰氣係重嘅。係，咁啊，我見佢同佢丈夫都係啊。係啦，首先第一個咧。屋企裏邊即刻拆除晒，無論係窗簾啊，又或者係即係自己嘅被啊，所有嘅黑色啊、藍色啊，甚或者係深灰色嘅嘢，全部拆晒佢。黑、藍、灰係啦，拆晒，係拆晒佢換嗱。如果你可以換翻啲橙色啊、紅色嘅，係令到嗰個陽氣翻嚟先。係，佢要多啲火啊！即係先翻旺自己先。冇錯，我相信佢屋企好多啲冷色調嘅嘢。係，因為我嗰日見到佢兩公婆都係着藍色同深色衫啊。係啊。咁就嗱，跟住咧第二招。借呢件衫俾佢啦，幫人幫到底啦。心跳咗下，我以為你望到啲乜嘢啊？我話你幫人幫到底啦，俾佢吸住佢啦。攞佢啊！佢真係好驚，我真係好驚。咁啊，係突然之間，住先我而家，好似佢咁咯，即係點都有件紅色嘅風褸啦，係啦，嚟你送出嚟嘅，你係啦，好緊張而家我。咁啊，好似出嫁。係啦，跟住咧第二個咧都係我經常講噶啦，我麗新命運卦嗰個師個個都識噶啦，就係粗鹽加艾草噶啦，沖涼。係沖涼。係啊，兩個攞嚟煲埋，因為咧兩公婆都沖啦，沖啊一齊鴛鴦浴啦，乾脆就，哎呀，一把年紀都 OK， 因為陰陽係互補噶嘛，係，咁啊，第三個咧依然都係俾大家之前最多嘅建議，曬太陽曬背，係，呢先做呢三個先，因為咧呢三個咧係可以最快從風水上面去解決佢嘅問題嘅，因為佢嘅陰氣重啊，所以導致咗咧陰邪一入嚟就有痛症啊，呢個係最快嘅。跟住咧亦都教大家一個唔知睇唔睇到咧，唔緊要，睇唔睇到都冇所謂嘅，我哋可以揾翻 YouTube 睇嘅。我哋個叫做咧一個穴位咧係治百痛嘅，治百痛嘅係啦。邊個穴位咧就喺呢個我哋叫咩？叫虎口，亦都叫合谷位啦。
攞住你大拇指對住呢個位，係咁捽，跟住將你嘅痛去轉移。哦，係啊，轉移到方法幾好。係啦，你要將你所有嘅痛諗到去呢一度，跟住我捏咗佢，捏咗佢喺呢度發生就唔發生喺我嘅面部，因為佢而家全部三叉神經，三叉神經。嗱，呢個穴位呢個係道醫先會教你㗎，因為呢個穴位係可以治百病㗎。係啦，跟住每一日嗱，大家我唔單止係同阿黃小姐講啦，即係所有即係有病啊或者痛都好緊要嘅，所有嘅觀眾咧，如果你哋係冇辦法去治療到呢個痛症咧，跟住我哋嗱就右手嘅大拇指撳住左手嘅呢個即係叫做大拇指係虎口啊，係啊，虎口合谷位啦，喺度咧每日嗱可以嘅話咧就捽108次。係，如果但係你覺得咁樣仲唔夠爽嘅話咧，想快啲去解決嘅話，畫1000次、畫上萬次都得。係但係要將所有嘅心裏邊嘅痛症係擺喺呢個穴位。冇錯，即係你自己要轉移啊！即係譬如阿黃小姐一覺得佢個面嗰啲三叉神經一痛咧，就撳住自己呢一位，一路咁樣捽，係108次。OK，係我終於咧，原來睇電影係學到嘢㗎。你記唔記得咧？國產007裏邊咧，周星馳話睇鹹片能開刀咁，哇！睇住個鹹片開啦，幫我做啦。原來係咁就咁樣轉移啊！就轉移啦，而家就風水教你有痛症。捏虎口，轉移痛症。係啦，108次嚇最少。係啦，上1000次、上萬次都得。哦，真係啊！因為呢個其實呢個虎口位係好好嘅一個穴位嚟㗎，係谷穴啊。係，好咁啊，希望就係幫到黃小姐，同埋要將咧屋企黑色啦、藍色啦同埋灰色嘅嘢換咗佢。係啦，轉咗嚟你着嗰啲紅色、橙色，即係好喜慶嘅，係啦。我心裏邊嗰個緊張嘅仲喺度啊！俾你聽，係咪啊？OK，咁緊唔緊張啦？而家放工啦，哎呀，俾你放工啦。但係最後我好想講下呢一封信咧，你知唔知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啊？你記唔記得啊？哇！我想話俾你聽，啲人而家寫信已經咁樣已經得㗎啦。你知唔知揾梁蕭係好簡單㗎咋？新城廣播梁蕭收咁。係啊，佢冇地址嘅喎，我啱啱先見到嘅啫。我即係其實後面嗰啲有地，我真係想讚下呢個郵差叔叔。即係迅速送信，迅速送信，呢個係一個急口令，但係真係真心。原來大家寫新城廣播命運9日詩梁思浩收已經收到㗎啦。同埋我上次都係收到一個。做乜嘢啊？趁咗幾秒講。係嚟。新城廣播梁思浩收，我上次喺 TVB 梁思浩收咁樣。咁就得㗎啦。而家地址都即係話新城廣播出名，即係佢知道係命運9日詩出名咯，係咪啊 ？OK。會唔會梁思浩出名啊 ？OK。好啦，拜拜。喂，咪走住啊！命運解惑師嘅衍生節目《命運研究所》已經喺先知命局嘅 APP 度上線啦！快啲點擊我哋視頻評論區嘅連結，跟住下載先知命局官方嘅 App 咧，就可以提交問題，同我哋一齊互動啦！